晨啊，咁多位，我哋今日嚟個 day trip。我哋今日由荷蘭嘅鹿特丹出發，去到比利時嘅安特衛普。12點出發咯！由鹿特丹揸車去唔使個半鐘，揸車去非常簡單，唔使諗嘢，一條直路往南邊嘅方向。基本上揸半個鐘頭車呢，就會過咗比利時嘅邊境啦。嗱，我哋睇到啲路呢係明顯有啲唔同嘅，咁就知道我哋已經嚟到比利時。揸多半個鐘頭車呢，就去到 Antwerp 啦。呢個城市唔算大，所以再揸15分鐘到呢，就會去到市中心啦。我係導航咗去佢 Central Station 附近嘅一個停車場嘅。停車場一出嚟呢，就係唐人街啦。唔知點解去親旅行我都好中意去人哋個唐人街行下。嚟之前已經問咗人去邊度食嘢好呢，咁就有人推介咗呢2間，但係好可惜佢哋都閂晒門。又一間，咁就唯有繼續揾啦。個 friend 話如果飲茶嘅話，我哋荷蘭都有得飲啦，使乜嚟到比利時飲？咁所以呢，我哋呢就去咗呢一間西藏嘅餐廳，喺荷蘭呢，我係未見過嘅。等緊嘢食嗰陣呢，就順便睇下之後有啲乜嘢做。我哋想試下佢啲特色嘢，咁所以呢，就嗌咗呢一個牛肉，已經唔記得咗叫咩名啦，不過就係牛仔骨之類啦。I don't know how to feel about it。原來西藏嘢食出名嘅係 Momo， 咁其實睇落就好似隻餃子咁。咁我哋呢，就嗌咗一碟試下，佢入邊嘅水分啊真係好充足，所以食落去好 juicy，但係塊皮呢，就硬咗少少。整體嚟講呢，係 OK 嘅。食完嘢我哋就去行街啦。喺唐人街嘅對面就係 Antwerp 嘅 Central Station。個人覺得呢一區呢比較雜，行嘅時候呢都唔會覺得特別安全。其實呢度已經算係市中心噶啦。咁我哋就一路行去有景點嘅方向。路途中呢，好多鋪頭都閂晒門，因為係節日啊。每個歐洲城市都有佢哋嘅 Royal Palace， 好多時都係好豪華、好靚嘅。咁我哋就都嚟睇下。咁其實睇1分鐘呢，就已經睇完噶啦。啲人成日都話比利時朱古力好出名，咁但係其實未係朱古力一個。比利時出嘅朱古力其實喺其他地方都有得賣。即係點解個表情咁呢？就係因為一路喺條街度行呢，都聞到一啲壓味啦，同埋臭味。我係經常性鼻塞嘅，因為有敏感。咁但係鼻塞咗一半都聞到。行咗大概20分鐘，終於嚟到個 main touristic area 啦。呢度真係好多人，咁我就去咗一間網友介紹嘅地方，食下佢哋嘅 mussels。哇！我想講呢兜嘢真係好貴咯，1.2公斤嘅 mussel 要37歐。But anyways 啦，出得嚟玩就唔可以下下睇住個價錢。佢呢度係出名食 mussels， 咁嚟得就梗係要試下啦。我哋嗌呢一隻呢係紅酒釀嘅味道嚟㗎，其實都幾正。我身後就係其中一個景點，就係教堂啦。其實歐洲去到邊個國家都係睇教堂嘅啫。跟住落嚟就揾啲甜嘢食下，有咩好得過佢本地嘅 Belgian waffle 呢？咁所以呢，就嚟咗呢間，都係網友介紹嘅，去試下佢嘅 waffle。一啖咬落去，佢係腍白白嘅，咁我唔知佢係咪應該係腍白白啦，but anyway 有啲失望。行落去就見到一個好大嘅摩天輪，跟住喺條街度有好多 stand 係賣嘢食啊，同埋賣啲唔等使嘅嘢。咁我哋走嚟呢度影咗幾張相之後，跟住就回程返去啦。睇摩天輪行到返去 Central Station 都要半個鐘㗎。呢班人好大聲咁樣嗌我，我仲幾驚佢跟埋我嚟，好彩冇。返到嚟停車場，唔知點解連呢度都臭。去到邊度都有一陣壓味，真係好唔明。經過加油站見到，原來比利時啲油真係好平。
啲風車係我哋噶啦。哇！翻到嚟荷蘭真係超開心啊！所以話冇比較冇傷害，一去到比利時翻返嚟荷蘭就知道，哇！原來我哋荷蘭係發達咁多嘅。多謝收睇，下次見。